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唔講得。咁我今次玩啲咩新嘅遊戲呢？就係呢個 Battle Run，係一個跑酷嘅 game 嚟嘅，即係同online game 差唔多，不過係加少少嘅。咁事不如我哋開始。其實呢，如果呢隻 game 呢，如果你哋玩過呢隻 game 嘅人呢，都覺得好 out 嘅。但係如果你玩得就覺得咧，想超越人哋咧，就我嘅睇法。攞第3名係啦，咁我哋繼續。咁我點解會儲到8000幾蚊咧？我係諗想抽到咩啦？啜奶嘴嗰隻同埋白色嗰隻機械。之後就呢一度就會長會有啲嚟嘅，係啦。其實我儲緊呢隻㗎啦，佢有下面嗰6個嘢有唔同嘅技能嘅，又可以揀譬如合衣啊，唔知咩啊，加利 K 啊嗰啲啦。我哋再嚟多一鋪啊！呢個遊戲咧唔需要嗰啲咩嘅體能啊嗰啲即係可能打神魔之塔㗎，你打神魔之塔嗰陣時都要需要足夠嘅體能先可以咧玩呢隻 game 嘅。但係呢個唔同啲嘅就係錢啊，又唔使嗰啲體能啦。呢就有分唔同嘅場地可以咧俾你哋咧同其他網絡世界嘅人跑 online 啊。速度知識。哎呀，
事啦。I fuck you all this time。係啊，就上嚟咧就係上唔到個台度嘅最一坑㗎嚇。其實舊錢繼續鬥嘅。你都好似好耐未玩過呢隻 game 嘅，咁想介紹俾你哋睇啊，所以就玩翻呢隻 game 啊。會搞咩啊咁快？冇計啊，出絕招啦！食屎啊！點解每次都係第4名㗎？食屎我唔晒啊！再得冇？咦？又話用呢個咩咒語啊？好嘢，殺死咗個。What？咁頭先啱啱嗰隻技能啲咧，有咩技能咧？其實未都唔好意思。佢技能就係咧，你見到好多嗰啲星星咧，其實唔係用嚟賺錢買嘢嘅，其實用儲嗰啲星星咧就出自己嘅畫出嚟啦。咁係玩埋呢一鋪啦。其實事實上嚟睇咧，即係你覺得卡通咧，但係卡通咧，如果同跑波拉分別嘅話咧，如果你會覺得咧，立體其實咧係難玩過 2D 嘅。即係又可以做邊個方向啊？跑波拉有咩唔同喎？係佢可以有更多似係嗰啲技能啦。個技能係自己買嗰啲人物咧，會只係得嗰個人有嘅嘢咯。係啦，3個死埋嘅都係。
食屎！好嘢，贏咗，終於贏到一鋪啦，好嘢 ！Yo，oh fuck，oh yo，yeah。係啦，咁如果你玩嘅話咧，可以去呢度，即係我呢個名咧就 search 嘅。咁今集嘅時間咧都差唔多噶啦，我哋下集再見啦。下次再玩呢一個 Battle Run。